到底你希望你學琴係屋企人逼唔逼你好呢？今日咧有個學生同我講一個故事，佢話咧佢喺佢嘅公司裏邊咧有同事咧就係識得彈鋼琴嘅。咁咧呢位同事咧就講，從前學琴咧就係屋企人去逼，而家諗翻咧真係好唔中意，好唔中意嗰段時間。咁我呢個學生咧，佢就心諗：哇！如果我細個嘅時候係有學琴，屋企人去逼，真係幾好嘅一件事。學琴可以屋企人出錢喎，買樂器亦都唔使自己俾錢喎。細個嘅時候俾人逼啦，大個諗翻就會覺得，唉，真係好痛苦啊！嗰段時間好唔想再經歷多一次，甚至係好後悔。我記得有一個學生，呢個學生咧就竟然咧過咗幾年之後咧，就同佢媽媽講，佢話佢一生人最痛恨、最憎、覺得最浪費嘅時間咧，就係學小提琴嗰一年。我聽到佢媽媽講呢一番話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抱歉，好抱歉，係我係俾佢呢個女咧。係呢位小妹妹咧有咁樣嘅一個感覺，我哋永遠都唔知點樣係最好嘅。如果我哋係有屋企人去逼嘅話，咁我哋好可能就會諗翻，唉，佢唔逼我，咁一定會學得開心好多，又唔使考級，又唔使比賽。但係到冇人逼嘅時候，你錯過咗嗰段時間去學樂器，到你大個之後，你就會覺得啊，我而家啲關節都生硬啊，喐又喐唔到，記譜又記唔到，反應又慢，你就會喺度諗啊，如果我細個嘅時候可以有父母逼就好啦，我哋永遠都唔知道嘅。咁所以，如果呢一刻係屋企人係俾你學樂器嘅話，請你投入啲去學。而如果呢一刻你係大人學生，你係覺得小提琴都係好有趣，學樂器、學音樂係一件好有趣嘅事，亦都係投入去學就得，亦都唔需要去諗翻從前，呢一刻先係最好嘅。你哋話呢？